大家好，我係黃獎啊。上一次咧同大家講咗 World War Hulk 嘅頭嗰兩集啦，咁今次就會講埋第3同第4。咁上一次咧4大 hero 佢啲仇人咧就俾佢打低咗3個啦，剩翻 Doctor Strange 啫。究竟一個 Doctor Strange 係咪可以頂得住咧？咁呢個一陣間同大家講啊。咁而另外仲有咧有2個系列都覺得要同大家去分享嘅，一個係 Ghost Rider 啦，咁佢今次咧都參與咗呢一場戰爭，可以話個戰鬥非常之激烈嘅。咁而另外仲有咧就 X-Men 啦，今次精英盡出啊，更加要同大家分享。World War Hulk 第3集出場第一個主角咧就係 Thunder Ross 將軍。呢個人好經典嘅，因為喺 Hulk 嘅故仔一開始就係由佢嚟追捕阿 Hulk 噶啦。咁後來咧佢個女阿 Betty Ross 咧又中意咗阿 Bruce Banner， 咁於是咧嫁埋俾佢添。外父同女婿呢啲宿敵關係千古不變嘅。故仔一開場嘅時候咧就承接上一集嘅尾啦。咁啲軍隊就過到嚟就大舉襲擊阿 Hulk，咁但係軍隊要同阿 Hulk 打咧就照計都係一個好遠嘅距離嘅。咁但係與此同時咧，Doctor Strange 亦都發功啦。咁佢個元神咧就走入去 Hulk 嗰個思想空間嗰度。咁而喺個現實世界裏邊咧 ，Hulk 變咗就喐唔到啦。咁但係咧喺個思想裏邊咧，就同Doctor Strange 去交涉啊。咁而 Doctor Strange 亦都慢慢咧就去令到Bruce Banner 現身，即係話令到Hulk 咧就冷靜落嚟。咦，似乎有啲料到喎。你見到佢變翻 Bruce Banner 咧就開始虛弱啦。咁但係咧都係虛火嚟嘅啫。轉頭咧Hulk 又再現身啊。咁然之後咧仲要咬斷咗Doctor Strange 嗰對手。有睇開漫畫書嘅人咧就知道 Doctor Strange 嗰對手一向都係佢嘅弱點嚟嘅。咁所以咧到尾嘅時候咧Doctor Strange 呢一個措施亦都係失敗咗。咁然之後咧就佢元神就翻去自己嘅軀體度，咁靠鐵拳俠喺度護法緊啊。咁好啦，咁喺到現實世界裏邊咧，Hulk同呢個軍隊再繼續打咯。咁戰況就非常一面倒啦。佢直頭咧就跳上個直升機度捉埋Thunder Ross 將軍落嚟咁近距離肉搏咁咧Thunder Ross 真係冇得打噶啦。咁結果佢又冇死到喎，咩Hulk咧捉翻去大本營。呢個地方似乎有啲故仔要講啊。咁但係咧又話分兩頭咯噃，因為咧有好多外傳嘅。咁喺 Ghost Rider 嚟講咧，喺World War Hulk 呢個故仔裏邊，佢又扮演一個咩嘅角色咧？咁我哋見到咧，佢本來喺另外一個城市度嘅，對付緊另一班嘅惡魔，都佔上風噶啦即係Ghost Rider 同惡魔嘅決鬥都好少輸嘅。打贏咗一仗之後咧，第二朝早喺個空地度醒翻。咁原來咧呢個係 Johnny Blaze， 即係呢個 Ghost Rider 嘅宿主啊。咁發覺咧，原來咧當佢做 Ghost Rider 嘅時候咧，佢為咗救人咧，就有一啲惡魔就冇殺死到。咁而家佢要補飛啦，咁要去另外一個城市，見到好多車由紐約市走出嚟。發生咩事咧？佢去到個油站嘅餐廳嗰度睇新聞就發覺咗 World War Hulk 呢件事。咁一聽到呢件咁樣嘅大災難發生，佢會二話不說過去攞架電單車啦。咁身體裏邊Ghost Rider 嗰個靈魂咧就阻止佢啦。佢都知道佢想去 New York， 但係佢就話 New York 呢件事同佢哋冇關。咁但係Johnny Blaze 咧呢個時候咧開始話事咯。佢就話啦，我將個靈魂賣俾你咧係一件好愚蠢嘅事，但無論我幾愚蠢都好啦，而家成個紐約市嘅市民都受到牽連啦，所以我一定要去啦。咁佢就控制翻個身體，就飛去紐約市，就過嚟面對Hulk啦。佢同Hulk要打咧，就真係唔知道嗰個距離爭幾遠啦。咁Hulk一出手咧，第一招用佢嘅 Thunder Clap 咧，就已經將佢打低咗。咁但係咧Ghost Rider 好多絕招㗎嘛，咁佢條地獄鐵鏈咧就即刻就過嚟綁住咗Hulk，就想將佢拉走。拉到咁上下遠嘅時候咧，先發覺咧原來佢拉嘅唔係Hulk，而係一個火車頭俾Hulk呃咗。咁然之後咧Hulk再過嚟出手咧，就將佢打咗落佢地底啊！你見到嗰個距離真係事實上有啲遠嘅。咁但係咧到Ghost Rider 再發力再打翻上嚟之後咧，佢兩個打咗一場，跟住咧突然之間Ghost Rider 好似有啲醒覺，就揸車走。原來咧佢嗰個目的過嚟咧就係要保護一啲嘅無辜嘅人，又係嗰啲賞善罰惡嘅原則啦。咁嚟到嘅時候咧，佢發覺咧佢要保護嘅嗰4大 hero 咧，其實喺呢件事裏邊一啲都唔係無辜嘅。咁所以咧最後佢就決定咗由Hulk佢報仇，佢自己就走咗啦。咁而同一時間咧喺 X-Men 嗰邊咧又有另外一個3集嘅故仔。咁而呢個系列咧就真係連場惡戰啦。咁我哋見到咧Hulk咧就走咗嚟 X-Men 嗰個異變人學校啦。咁然之後咧就想話捉X 博士出嚟。咁異變人學校裏邊都仲有好多學生嘅，咁成班人就迎戰佢啦，打起上嚟。咁首先咧呢個石頭人咧距離都好遠俾佢掹斷對手。
佢就話咧呢個石頭人咧原來咧就可以就全身碎晒咧都可以復合嘅。咁佢就話咁我既然你咁勁，我就掹斷你兩手試下啦。我掟到個冇雷公咁遠，睇下你控唔控制到先㗎。咁跟住咧就到呢個沙女啦。咁啊沙女就用沙對付佢咁佢又好醒嘅，就用水嚟到打翻低啲沙。嗱，似乎咧阿 Hook 嘅戰鬥智慧都喺度嘅，唔係亂咁打嘅。咁跟住咧呢個就係到狼女啦。咁啊狼女而家就已經有自己嘅獨立漫畫書啦。咁當其時都仲係新角色嚟嘅。或者一出手嘅時候咧，佢就話：咦？點解你冇3把刀，得2把，好似爭我啲嘢喎？咁一手就捉住咗佢。狼女其實第3把刀咧就喺自己隻腳趾嗰度嘅，咁就一刀咧就踢盲咗阿 Hook 喎。咁但係事實上咧，阿 Hook 就即刻係可以復原嘅，隻眼珠自己就即刻生翻出嚟。嗱，睇一睇呢個畫面咧，嗱，如果佢係一個好暴力嘅大力士殺手咧，阿狼女呢下就應該俾佢分咗屍噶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唔係諗住扯斷佢只係將佢掟埋埲牆度啫。佢亦都由此可見咧，佢出手都幾有分寸嘅呢個時候。咁好啦，到呢個時候咧，佢終於係走到去 X 博士嘅面前啦。佢就捉阿 X 博士嚟問啦，因為咧佢去拷問阿 Blackboard 嘅時候咧，佢知道咧原來本來唔係4大 hero 去決定呢件事嘅，佢哋本來係諗住叫埋 X 博士5大 hero 一齊決定。咁而 X 博士咧當其時咧係冇出席到咁解嘅啫。咁佢就問：如果你出席嘅話，你係咪同佢哋4個都做同樣嘅決定咧？ X 博士會點答咧？嗱，呢一集咧就係講叫做 hard question， 一個好難答嘅問題。咁 X 博士亦都唔打算佢。X 博士嘅答案就係話：我嘅決定咧係為咗大部分人嘅福利嘅。咁故此咧，就算我哋知道呢一件事係唔啱，對你係好唔公平，但係我都會將你隔離一段時間，直到我哋有辦法醫翻好你為止。咁樣答，擺明都係講真話，然之後準備決鬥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其他 X-Men 嚟到啦，呢班咧就係 Uncanny X-Men 啦。咁你見到咧就狼人啦、雷射眼啦、Colossus 嗰啲嚟晒，而佢哋一嚟到就話：你都蝦夠細路啦，因為學校裏邊啲冚唪唥都係新嘅學生啊嘛。大人嚟啦，打大人嘅決鬥。咁雷射眼一嚟就即刻開足全力用雷射光線對付佢啦。咁但係阿 Hook 又唔係好驚嘅啫，你睇佢一手就撳住咗佢個頭，令到佢啲光線射唔到出嚟。如果呢一拳打落去咧，雷射眼又係冇得擋嘅。咁好在咧 Shadow Cat 嚟到 ，Shadow Cat 嘅能力咧就係令到自己嘅身體同埋佢身邊嘅事物咧去改變物質噶嘛。咁佢於是咧就非物質化咗雷射眼，咁於是就捉佢唔到啦。咁佢就帶住雷射眼走咗啦。咁然之後咧，佢亦都將阿 Hook 咧非物質化咗，然之後將佢拉咗落個地底。再物質化之後咧，佢咪同個地底連結咗一齊，就好暫時制住佢咯。咁但係呢一個咁樣嘅禁制唔係支持得好耐嘅啫，佢即刻又起翻身再打。咁呢個時候咧 ，X 博士嗰班後生仔學生咧，其中有3個女仔咧就係一個遠程嘅思想控制人嚟嘅，就即刻走去通知其他嘅 X-Men 部隊啊，包括咗遠方嘅 X-Factor 啦，同埋咧仲有喺英國嘅 Excalibur 度部隊嘅。咁好啦，喺 Excalibur 嗰度咧，就其中有一個人就係 Juggernaut 咧。係有無限嘅力量嘅，但係咧佢嘅力量咧係嚟自一個魔寶石，佢係咪準備又再入魔咧？好啦，呢邊仲繼續打嘅 Colossus 要同阿 Hook 鬥力咁呢個又輸緊啦。咁跟住再嚟咧就到阿 Wolverine 啦，狼人咧佢有無限重生嘅力量，照計都有排打嘅，點知俾佢捉住咗，不斷連環拳打佢啊！即係見到佢個面容都扭曲，再咁打落去，我諗重生唔切啦。咁但係咧跟住有救兵啦，原來 Juggernaut 咧。同嗰個魔寶石達成協議啊，佢就做咗個空間嘅 portal， 就令到佢即時由英國嚟到紐約啦，就迎擊阿 Hook 兩個打起上嚟。咁但係咧，原來佢嗰個力量咧同阿 Hook 都仲係有距離嘅，都係輸咗。跟住咧就另外一班啦，呢班就 X-Factor 嚟到啦，咁就係由另外一班 X-Men 嘅部隊啦。呢一場決鬥咧又係好慘烈嘅。嗱，阿 Wolfband 咧其實咧同阿 Wolverine 或者係女狼人咧都係差唔多嘅招式嘅啫，注定又係輸噶啦。Strong Guy 好似好啲喎 ，Strong Guy 嘅力量咧就係可以吸收人哋嘅 kinetic energy 啊，即係動能。咁然之後咧吸收咗之後再打翻出嚟，照佢你打幾多落佢度，佢就打翻幾多出嚟嘅啫。咁點知咧阿 Strong Guy 個心臟受唔到咁大嘅力量，於是咧又輸咗。咁跟住咧呢個時候咧就阿 Juggernaut 咧就同阿魔寶石咧再達成再大啲嘅協議啊，佢完全服從魔寶石，變成咗真正嘅 Juggernaut 啦嚇。而真正嘅 Juggernaut 同埋阿 Hook 咧就真係有得打啦！呢場決鬥都非常精彩。咁但係打到咁上嘅時候咧，佢都係俾阿 Hook 打咗落海。
嗱，而家咧可以話 X-Men 呢邊嘅高手冚唪唥都出晒，冇人有能力可以再對付阿 Hulk 噶啦。跟住咧，佢哋走到去學校後邊嗰個墳場，咁墳場裏邊冚唪唥都係 X-Men 以前啲戰友嚟嘅。咁大家就將大家嘅傷痛攞出嚟講，然之後就同阿 Hulk 講：你當然我哋都知道你係受到迫害，但係你睇下我哋 X-Men 嘅戰友，我哋受到嘅傷痛唔通少得過你咩？講一陣古仔啦，到最後阿 Hulk 突然間就講：既然阿 X 博士都知道自己做咗個咁嘅決定，佢往後嘅生命咧都應該可以喺痛苦裏邊咁樣度過啦。咁然之後佢亦都放棄咗再對 X-Men 嘅報復，就翻去紐約市。喺度睇咧就可以咁講啦，就係佢阿 Hulk 同埋 X-Men 係有啲揾嚟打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又翻轉頭睇，以阿 Hulk 嘅破壞力喺紐約搞到咁大件事，阿 X-Men 冇參與咧，又有啲講唔過去嘅，索性就講佢一個人過嚟，一個打晒咁多個，似乎嗰個英雄感又係好強嘅。好啦，我哋睇翻去 World War Hulk 嗰個主線嗰度，臨尾仲有一段嘢劇情嘅。原來咧就係阿 Hulk 嗰班軍團咧就發現咗 Doctor Strange 嗰個本部啊，咁佢哋就走入嚟就想捉阿 Doctor Strange 啦。咁啊 Doctor Strange 都有幾個幫手嘅，包括咗鐵拳俠啦，中間嗰個叫 Ronan。阿 Ronan 咧其實就係 Hawkeye 嘅另一個身份，就話係兵器之王，即係除咗射箭之外，仲識晒所有嘅武器嘅。咁而右邊呢個女仔咧就叫做 Echo 呢個咧就係用行動代替聽覺嘅一個人啊，咁所以咧佢係可以抄襲任何人嘅武功嘅。咁但係要對付外星嘅戰士嚇，你見到 Ronan 同埋 Echo 兩把劍俾人哋一下子就打斷晒，咁然之後亦都即刻擊倒。翻過嚟 Iron Fist 係會好啲咧？都係冇用嘅，即係喺昆侖山練翻嚟嘅鐵拳招式咧，都係俾人打低咗。咁跟住咧，佢哋就喺佢身上面就安咗一個叫做 Obedient Disc 嘅一個服從嘅晶片。佢哋會點樣服從佢哋咧？咁我哋一陣間可以再睇啦。咁喺呢一段咁嘅短時間裏邊咧，阿 Doctor Strange 咧就運用呢個空檔咧就走甩咗啦。跟住咧去到第四集嘅封面，我哋已經見到啦嚇，4個 hero 可以話呢件事嘅主角啊，就喺阿 Hulk 嘅控制之下。咁事實上，如果個劇情嚟講，阿 Black Bolt 就第一個俾佢捉咗噶啦，跟住咧阿 Iron Man 同埋阿神奇先生咧，亦都係俾佢之前已經打輸咗噶啦。咁而家剩翻一個 Doctor Strange 啫。咁啊，故仔開始嘅時候咧，就見到紐約市中間啊，就有一個鬥獸場起咗出嚟。咁而呢個咧就係 Hulk 嗰班軍團起嘅。咁喺呢個鬥獸場嗰度咧，有啲咩事情會喺呢度發生咧？我哋暫時未知嘅，但係咧阿 Doctor Strange 咧就做咗一個好終極嘅魔法，就令到自己魔化咗即係 Strange Smash 啊！呢個 Smash 呢個咧本身咧就係 Hulk 嘅口頭禪嚟嘅，成日都話 Smash。而家咧就到阿 Doctor Strange 嚟 Smash 啦。咁佢真係得啦！佢嚟到嘅時候，第一時間咧就打低咗啲軍團先啦。你見到佢本來嘅弱點係嗰對手啊嘛，而家佢已經唔要啲手指啦。佢呢個形象裏邊咧，佢兩隻手就係兩個大嘅鐵錘。好啦，阿 Hulk 過嚟迎戰，一招到咧，又都俾佢打低咗，仲一拳打到去好遠嘅地方添。跟住阿 Hulk 似乎都冇能力迎擊嘅，咁啊 Doctor Strange 咧就繼續過嚟攻擊佢啦。跟住咧就見到阿 Hulk 點解唔反擊咧？原來咧佢喺啲屯門拜瓦下邊咧就喺保護緊一啲嘅居民啊。咁啊 Doctor Strange 突然間發現咗，原來當個 power 去到咁大嘅時候咧，自己係控制唔到嘅，係會製造好多嘅傷亡嘅。咁呢個時候咧，佢開始猶豫啦，話同阿 Hulk決鬥，你猶豫啊更死。阿 Hulk 一反擊，你見到咧 Doctor Strange 嘅異能咧就慢慢消失，跟住就俾佢係咁撳住嚟打啦。好啦。Doctor Strange 都輸埋之後咧，所有人都俾阿 Hulk 嘅軍團捉住咗，大家都裝上咗嗰個服從晶片啊！大家都冇乜行為，唔使鎖佢哋嘅，但大家都唔識偷走噶啦。咁跟住咧，佢哋就捉咗呢4大 hero 出嚟，就數佢哋嘅罪狀啦。咁然之後咧，就喺鬥獸場中間就放一隻大怪獸出嚟，就話而家咧我哋唔用人類嘅法律，我哋用 Hulk 星球嘅法律啦。我哋嘅法律咧就係睇下邊個好打嗰個話事，咁就睇下4個人係咪可以打贏呢隻怪獸。哇！要打起上嚟，我哋第一時間知道Doctor Strange 係冇辦法打嘅，肉搏佢係冇得打噶啦。咁但係好彩仲有 Black Bolt 嘅能力都仲好強咁佢都仲真係跳上去怪獸個背脊度殺咗隻怪獸，好嘢喎，打得低怪獸喎。
跟住阿 Hulk 話下一場就係你哋4個互打。4個係咪真係會互打咧？其實咧，佢哋裝咗個晶片之後咧，自己都控制唔到自己嘅身體嘅。咁於是大家咧就真係攞起兵器上嚟打起上嚟啦。咁而呢一場打起上嚟嘅話咧，當然最有勝算嘅就應該係阿神奇先生啦。始終佢都仲有一啲異能喺佢呢個身體度。阿 Doctor Strange 就冇晒異能噶啦，而阿 Iron Man 冇一套制服，亦都同一個普通人冇分別。你見到阿神奇先生而家已經係揸住個鐵錘一下下咁打落去，究竟佢係咪落到殺手呢？佢自己有冇能力控制自己嘅身體去避免災難發生呢？下一集再同大家講啊！